第一 bet 阿靚，第二 bet 阿維志恩，第三 bet 杜興晴，第四 bet 阿堅，第五 bet 廖美，第六 bet 阿東，第七 bet CK， 第八 bet 梁健，第九 bet 阿首先啊，係咪有你份啊？佢中意有冇歌？48邊個？48係邊個啊？48？你個名點寫啊？喂，石屎地係小心啲，係唔使貼。自己寫俾人。大家啲頭盔拎晒出嚟未啊？讀書完我聽到。大家啲頭盔，呢度有一個，拎出嚟。仲有冇頭盔未拎就拎出嚟？應該有。15係邊個啊15號係啊，澳門人。我唔識成日長下皮。陣間如果再行咧就。呢隻貓出去賣，無論喵，我諗住收錢嚟開做乜？好啊，咁樣嘅，你嚟我屋企啊？收錢先啦。買嘢食俾佢，好11條。放喺我袋。有嘢飲，買嘢飲，買嘢飲。買俾你飲添嘛？你知道嘢飲。係啊。呢個賺錢嘅好方法。你手套？係呢隻。喂，電話唔好擺喺度喎。自己試啦。好勁啊！好啊，二女。我又揾下啦。有攝影師嘛？我可以拍片。咪喺阿 CK 拍片咯。誒，先你今日唔係。哇！你今日隊五齊所有人。咁我可以揸住花花。將花要買。將啲用具擺石屎地。石屎地。係啊，草地係科研機啊。呢度啊。石屎地就唔係。加微風。喂，14分鐘。加油啊！我相信你啊。阿 B 打出啲，手波先係。你咁高，你翻落去就係啦。哦，差啲。好似啊！喺石地下你匿喺個窿度。盧希晴打後啲啊，後個 B 就得啦。你上前攞有時間啦。OK，我波。
實有啊，二女。唔揀啦，唔揀啦。OK， 好似啊！好似啊，好似啊，好似啊！好似啊！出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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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邊個㗎？OK。講嘢啊 B， 講嘢啊！佢講咗佢嘅，但係你唔出聲咧。講嘢啊！講嘢啊！好波好波，溫嬲啊溫嬲啊！阿德早啲揾到裁判個好球區，早啲揾到個好球區。企穩先，慢慢嚟。出聲！上面有啊！哎呀，冇問題冇問題，佢揸。唔揀。出聲啊！大個話俾大家聽個波喺邊度。One ball, one strike。鄉下喎你。佢啲鄉下喎。冇啦，攞波咪裁判攞波，執翻個波我哋，執翻個波。去！係啊，兩隊有8字。我哋海情中魚。出聲！easy，慢慢嚟，有時間。OK， 跳啦！多啲講嘢啊！搏到咧應該會爆。睇波啊！我投手！睇波出啦！司機睇波啊！見，爭啲，好似啊！Very good。係啊！OK 啊！冇問題。
OK， 先。好投手，好投手，好波波。睇波出啦，1、2女，講實有啦。OK， 後面。仲有，幾安全。啊！緊。冇問題。good try，OK。喂，全部呢個淨係俾呢個部手，全部俾大保送冇問題。入邊就拜拜㗎啦。睇偷。阿楊你入女啊！要埋呢個得㗎啦。杜起晴打過少少。考慮照做 2 out 啦。走咗。三女。冇啦。好晒係。下次試下俾低啲。如果控到喎。試下俾低啲。三手入去。喂，全力晒啦！幫下投手。杜起晴打過啲2女。係嗰啲多啲，係。OK。1-3嘅人，OK。好啊。OK， 好波。非常 nice call， 喐都冇喐過。第一樣嘢係我哋打出去死咯，但係唔可以處理啲。Go green！ 1、2、3下準備，有冇人有頭盔未拎出嚟？喂，將啲用具擺翻喺石先。好似應該有5個頭盔嘅，但我就係覺得有。我懷疑緊人生啊 ！sorry 得嘛？全世界都啱啱邊球？唔係攞球，但係我突然間諗起，我估計嗰啲係 softball 都有機會。如果係拍偏出對歐橋嗰啲係有機會。即係如果近咯，你係向前嘅，向後我唔會搞你啦。OK。睇波啊，大家！仲有冇人有頭盔未？4個咯。誒有我啊 ！B 啊 B 啊 B 啊！呢度，石屎。因為4個係唔夠嘅，唔夠嘅，5個唔強。其實我哋應該仲有多啲嘅，不過唔聽唔到。我淨係聽到星 Sir，我呢個意思係都聽唔到佢講咩。
諗拍手，你係聽到佢嗌你，我就聽到佢講鼻都 OK。你叫我企過啲啦，跟住我就一定有，你噴多啲喺嗰個位，都係聽唔到咯，噴埋落個 base 度。一陣間可能如果佢哋嗌海晴咧，你幫我傳，但係要聽唔到。哦，所以佢哋啲我聽到。我聽到人嗌我咯，但我聽到都幾好啊。好。加油咧！加油咧！後面睇收工。係啊。喂，大哥啊！你好喺度啊！即時大家一齊移開。嗰邊都係危險。呢邊都係要走。唔係，呢邊係 opposite 啊。係，我都係幾快。睇住啊！好。嘿，過來啦，過來啊！都好危啦！係啊，攞定手套，你個手套好啊！嚟過來，過來，過來！好啦，好眼睛。係啊，保護自己。波嚟都係驚㗎，波嚟我就跟住砰砰，哦，遮住係。慢慢睇。OK 啊，OK 啊，Lam。加油咧！加油！Let's go！ 小心啊！高啊！No ball one side. Oh!
好眼睛啊！好高啊！你好高啊！佢係想殺到你㗎，得㗎啦，殺咗我哋全部人啦！加油啊，杜希晴！加油！打出去，打出去！冇問題，衰咗打爆佢！啊！老師係咪跟住到嚟啊？係啊，唔使啦，你着住隻腳。佢支棍好棍，你用佢支棍先。幾時可以嚟？隨時嚟。好，今日會可以打嘛？摁一下嘅喎，即係咁講，佢吉一下就行。佢喺佢投手定就，其實咧佢上咗板啦，咁跟住之後咧佢合手，咁其實咧第二腳咧你見佢喺跑得㗎啦，就跑得。加油 K， 加油 K！ 咁又唔係，經常會落。有冇頭盔嗰邊？呢個係。有啊有啊。咁係呢個係早啲早啲早啲！差唔多，差唔多，差唔多。打出去，打出去！但係咧，有啊有，呢個嘢咧睇變化睇要變化翻去睇變化，吸咗吸即係如果你咗。投咗波之後，跟住要留意處理攻擊有冇問題。誒咁咪而家係啊，即刻做出嚟俾你。乖乖乖！我覺得唔係。如果你去到嗰個位嘅話，你就要留意下你身邊條友有冇喐啦，咁如果你咁但係都要留意投手一合手咧，佢唔話。咁其實佢咁樣就容易向前掟㗎啦，你唔可以，係啦，哎嚟個直啦，冇㗎啦下頭。打出去啦！唔使做收。好運好運，好啦，哦！出得！變化嚟㗎，想避啊！你太大啦！你攞有太大啦！我唔想避啊！攞有太大啦！ OK。加油，老師！因為如果佢要轉咧，其實應該係咁佢一提過，即係佢過咗㗎啦，跟住就向前。佢真留意下。幾時嚟啊？喐就可以嚟。佢合手就嚟得，合手嚟得，係啊，合手嚟得㗎。但係睇下有冇掟咯，冇掟咪好似到呢程度可以繼續留喺個頭附近。乖乖，老師。咁如果佢哋太慢，即係行翻水路，方便四三有咁多兩。哦，好亂啊！快樂要打嘅，我都要識你啊。係啊，因為冇人，所以唔使嘅。你隻腳咁長，攬兩步到啦！你望下面條，有老師成大佬。佢嗰陣係應該會打我要識。公婆踢，公婆踢！早啲啊，老師打咗，打邊個波？咁我跟佢出嚟。係啦。跑到。OK， 起身，起身，起身，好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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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呢叫人哋3秒手唔留心，所以喺張場上一定夠集中，唔係4加油，老師！有老師，加油，老師！
係佢仲因為嗰度一個人都冇，一個人都冇，兩個都冇入去啊！掉唔到啊嘛，同埋佢放低台啊！好難搞，係啊，其實係啊。所以我望住入嚟。我話你應該一個人入嚟擋咗喺我哋前邊。黐線。咁或者你擋喺佢後邊，我哋全部喺佢後邊得。黐線。轉出嚟咯！有啲咁氣咁高句。有炸！炸！火星文嚟㗎係嘛？有錄音㗎喎，火星文下面翻譯。有啊。OK。Let's go！好波老師，老師手等緊你。老師我哋等緊。加斯 K 打出去。兩個牛。係殺大佬嚟咗。係。OK 啊，唔緊啦，好靚好靚。大咯喎。OK。係 good night。甩咗。OK。啱啦，nice one。我想問棒球有冇 live better？有啊，我哋有冇啊？有。呢場有冇？呢場叫。呢場係咪拉 beta？ 定係攞打機有雲？唔係㗎，未一少少。唔知喎，我答俾你啊。加油！第9個咁先係咧。哦，呢個準備啦。係啊，我自己。先瞓喺度點瞓啊？Nice block, nice block。唔好打錯係啊，係咁笑啫，5個就得。唔係喎，應該打住啦，咁我要等人翻嚟咁樣。誒攞個樣冇用喎，誒換個俾佢啦。我想問咧，我要跟喺右邊嚟，我想喺後邊喐啦，俾佢啦。乖，地下。但係你都要睇下你隻腳。同埋其實你可以佢哋轉身就可以我保衞得前面嗰個哇！OK，
拎翻對手淡定嘅表現就係咁。你睇嗰個鏡頭。我喺度幫你拖白車。好撚驚啊！呢個會中後打出去，打出去，得嘅。好，靠你劉永峰。哦，球友。好，係㗎啦。你要再係啊！你咁樣太 hea 啦，我哋你哋唔好一次突然間得低喎，咁我個肚就直接收氣。會啊，收啦，會㗎啦。所以你會咁咯。你都要俾佢個都係啊，冇啦。我明要袋一樣佢出，你縮落去個石度。係，過嚟。三個波啊，三個波。唔心急啊！靚打啊！中意就打出去啦。唔緊要，自己中意嘅。加打出去啊！你打出去啊！入腦就話好數啊！我發夢啊！翻好嘛，全部翻好嘛！海晴揀好球啊！係揀好球啊！唔好心急啊！唔好心急啊！唔好咁樣笑住，望前面，認真望，直接跑翻空。係咪中波？係。大家都會痛㗎。佢波都 OK 喎，佢驚得我，哇！撞啊佢隔離喎，中咗。OK， 好眼睛啊！呢個雙手比較細。波都有人試過，兩個都應該都係上嚟啫嘛。好啦，睇到啦，打入去啦！練咗咁耐就打出去。揀啲中意嘅。哦！俾我啊！俾我就係咯，一掉就跑得啦，可以。我覺得可以起身啦，平身。唔係佢對自己，加油啊你！唔係啊，啲嘢手好紅啊，好明啊。啱啊！好，係㗎，笑死來啦！嗰隻緊張嘅小腳腳，馬上9衝翻嚟。跟住我唔係大步翻嚟，小水隻腳咁簡單，我點住頸都緊張。太硬頸，好似係同呢攀太硬頸啦，平時。唔緊，要打啦！啱就打啦，大啲可能佢除非掉落你個人度，唔好打之外。係打到嘅，得嘅。放低棍。一樣啊！你真係會戒走佢啦，如果有機會嘅話。係啊，小心啊！打嚟睇波啊！哇！你係咪中到球啊？哇，差啲咯！呢隻手不控制，係啊，你應該佢隻手係不受控制，係壞球嚟。佢有啲恐怖好壞喎！點樣揈？係啊，你唔好揈啊！你唔好揈你就係咯，你唔揈你就 walk 你唔揈你就 walk 咗。唔緊，下次記住。佢最落有冇？你可以唔應該揈啦，唔係咩？係咯。係啊。我應該抱住所有嘢啦。係啊。縮低啊嘛。你咁樣擋住佢，你應該食咗佢係就唔會擋。係啊，你避下呢度你嗰度兩分嚟㗎。唔係啊，都話9蚊一對2對8折咯。你咪買到俾我。佢隻唔係個 OK。
唔係，其實我都 carry 唔到老實講。唔係，其實我哋幾 carry 到啊嗱，黃色同綠色係差唔多嘅，不過而家係可以嘅。有我嘢有冇份就可以。手幫忙啊！機，不錯。出水啦！問題不大。唔揀。投訴領先緊嘅放蛋做。我哋都好啊，不如今日就用書面。問題不大，好 OK， 可以的，當然可以啦。明白了，我問題不大。邊秒走？下一球吧，加油吧！係，有的。你唔好要啊！你唔好要。哎呦，太高！高了一點點，冷靜一點點。投水！波出啦！手加油！出嚟啊！阿 B 可以打出一步啊！OK， 好投手，很厲害！一個好投手，一出局，一出局了！加油吧，微風！許晴睇波啊！哎呀，接到有啊！戒了入去啦，呢個戒了入去。我有投手，好投手！好完之後，即刻收我聲，應該收聲先有力做，投落去先。有啊，有料啊！很好。高大留心啊！ OK， 投手，慢慢來。
壓實條線先，傳到中國人啊嘛。諗下兩好球，諗下可以配啲咩波？好難啊！係啊，好難。要諗一諗先。睇食房啊！留住個人啊，唔好中落去啊！上身嘅嗰塊地啊！三佢！二壘有啊！慣嚟㗎啦，得嘛？阿 B 打出啲啊！夠啦，係啊！貼線輸又冇計啊，係嘛？手出邊嗰啲波。出嚟啊，杜希晴！前面走，睇走。冇走。沒有走。專心個 beta，專心 beta。我哋搞唔掂啦。高大高。冇走。嗰個都好大。阿楊唔使 cover 三壘啊，你 cover 唔切㗎，等 outfield cover 啦。你入二壘得啦，出嚟啦，杜希晴。留咗三壘車溫拿手一壘啊。OK。我投手。好靚啊！你都係攞出局先啊。outfield 安打睇住傳號碼。大波！咪需要咁衝咧？裁判攞一輪。需要喺呢度咧？ OK， 好波啊！踩好打就 OK 啦。唔要高嘅。走咗！保康！哎呀，佢出咗嚟啊嘛，係咪啊？部手出咗嚟。Three ball two strike。夠快㗎，記住。 前面，慢慢嚟。冇走。逐個嚟，加油！出過嚟。又得步，得三個人部手。得三個人啊？有邊個㗎嘛？係嘛？有三個人。我見你飲水。有邊個？
女。球嚟㗎 ，OK 啊！老師前啲啊，手前啲。老師手前啲。女包前面。OK， 好靚啊，好靚啊，繼續繼續。Too straight 啦，too straight 啦。Go ball too straight。波慢上前啊，老師。1、2女殺1女先啊！係太高啊，太高啊！太高啦，太高啦！落翻嚟就有啦。老師個波飛緊嘅時候你就入女嘅，太快入女啊！出聲出聲！好，冇啦冇啦，老師漏咗。好嘛，好嘛，好嘛，好，好嘛，好嘅，好嘅。聽佢，睇二女。漏咗3、5次㗎啦，老師。幾頭嚟㗎，交啊！歐女照做。以後可以 double 啊！有1節8。有啊，跳！啊，爭啲爭啲 ，OK 啊，捉到啊 ，nice！掉啦！係咯，第一下唔諗住掉就冇啦。左手都準備嘅。上次我想訓練翻嘅時候，拍上。出聲！出聲！睇空！唔好幫人拖波啊，自己拖波啊！我開佢啦！我哋嗌咗就全力跑去接啊！係啊，我都聽到 CK 嗌咗就全力做啦！一就唔好嗌，一嗌咗就要全力做啊！以後 double，老師近踩啊！離開就殺 double play 先。OK， 有啦，有先。有，唔使影相，唔使借，俾頭手先，俾頭手先。睇好啊！有啊，講實。OK。標啦，3個出局啦嘛。標啦。3個出局啦。3個出局啦。你看啊！標啦。好痛啊！好痛啊！過嚟先。好痛啊！多啲提有冇凍噴啊？咩？我自反咗嘛，跟住開始揾到3進咗1次啊嘛。喂，小心啲，我咪瞓醒。我頭先用性命擋咗題，我係過嚟，傾偈。正常同大家傾偈。係啊。我哋買罐可樂俾你。喂，所有人，我哋唔係成日都一齊練到波嘛，咁唔該你要講多啲嘢。
你啊，如果你接波就你嘅。嗰啲掉唔掉嗰啲啊，唔該要出聲。接準備接波要。係啊，到咗啦，你講唔掉就唔掉，根本講嘢。我哋未有默契去到完全講係就好曬所有。因為我哋唔係成日佢都真係可能有時有啲人唔得閒就先會講場，或者係覺得，所以多啲講咩度。希望個個都靜打自己，冇人要再。保位嗰啲麻煩喺防守前就要講定之後，先個女包都好多嘢。有經驗有領導能力啲人就睇人啲睇落去。都要自己做自己，你唔好騙嗰個識。係啊，去踢球嘅記得嘅，所以就希望呢樣嘢係啊着翻。跟住第二樣嘢打。中美棒主動啲起波，保送你揾一個女交殘隊，你覺得會有分？除非你真係4球，你真係打，而家球唔該主動啲打翻啲分。保送一個女啫，打安打有兩，好似好多或者以上。有你殘就冇分㗎。頭先我哋攞3，嗰邊有幾位話所以留意下。你諗下你可唔可以展望上面嘅部手流可能？咁你就諗辦法，點先可以攞到保送攞唔到分？跟住兩出局 ，3 ball 2 strike， 唔好諗，一起動你就跑啦。保送咗，會唔會令到出局？會啊嘛。3陣咗，你係咪都係3個出局㗎啦？咁唔好留習慣。3 ball 2 strike， 兩出局啦，一起動就偷女啦。成班人偷女都照偷，睇下佢留咗波，佢頭先3陣係有機會咩㗎喎？俾佢攞翻加油！去翻今個星期唔使打，向上1、2、3，過去！都係呢啲，都唔會得到。加油啊！你打翻出去，打翻出去！好似有啊，佢真係落到好大，有咧。係高㗎，高㗎咧，高㗎，高㗎。如果裝聲先，我揾人揾過，雖然我覺得用好多背脊，咁啊笨嘅係呢個翻嚟做。好波，來！我 feel 到雨水喎，係雨水嚟㗎，口水啩？冇咁多啩，出邊冇喎，唔係咧。過來！都覺得涼咗咯，可能開始有。我講佢先 check 先。3個波，3個波。跑晒，剪！我拎走過你哋。係冇所謂，都差唔多。我相信安平呢邊我邊個有啲咩？冇錯，跑但係已經跑咗，跟住佢又呢邊望住佢跑。喂，但係阿 Lemon 成日跑得輕盈，因為第二個阿 Lemon 係靜雞雞跑係有一手。嘉陽，我哋有保護色啊。係。哇！呢個有啲靚喎。係啊，呢個有啲靚。我都會打。阿楊表示冷靜。係因為表示唔好齊啦。經常。其實可能你話都講得通。
都差唔多轉到喎。我見到你攞我係攞咗後邊做乜？唔夠啊！加油！阿楊嚟啊！你咁高都仲係高。嚟緊。高啊！可能要收啲，想像可能避嗰少收少少棍，可能你棍好重。好先啊！加油加油！打出去！揀中意嘅，揀中意。佢係兩個好高嘅。多賴屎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見到同翻轉頭街坊啦。仲有個，加油 Kit，打出去！Let's go, Kid！ 佢搞到猶豫不決。我哋好驚啊！我都知你真我，唔使掉我見到啲槍啊！有啲人保護你啦。好係喎，黐線佬係咁打邊線，死我啊！我好想佢打我，點解你可以？係啊，我都係。因為呢度向右邊線，呢場真係高咁多啦！我聽佢講。哇！眼前嚟喎。加 K！ 係咯，肯定嘅都係冇得執喎。我哋做咗出棍。避啦！好瘦啊屌！我要打馬場老細。要打完。係啊，你咁樣噶咯。可唔可以加你嗰邊？其實如果射我哋好驚咗。係啊。呢個自然個咩？我個 M 好細。我咪加 K！ 加 K！ 加 K！ 如果佢個胸大啲就唔得。好彩，我邊個睇下佢縮得幾多啊？
都仲縮到，今次冇險皮打下低呢個位。你今晚加油先！呢度咯，翻嚟，仲邊喎？佢話嘅。翻嚟，陳志欣一齊過嚟啊！點解射到咁遠？加油先！加油先！加油加油！前面打咗個波，記住先左腳快啲左邊。加油老師！會啊！我支筆碌咗幾個關係。加油得加油得！你得㗎得。睇到咪算咯，我見到佢入街手啊！佢係後邊啊，後邊呢度殺喎。哇！點可以咁樣睇？係咯。佢鼻骨一落唔到呢個位，粉紅色又咁顯啊！呢個角度都幾犀利。唔係啊，呢個廣告係上佢唔喐喎。係喎，大鼻到喎。哦，勁啊！勁勁啊！打中咗個頭，有冇事？有冇事？點解唔避啊？你做咩唔避啊？佢有避㗎，有避到㗎，都中啦！都話所有夜晚埋一齊跪低咯，點解冇人幫我？唔係啊，佢都有避嘅，佢有避嘅，避咗大家係中對面咯，轉走係隔離咯。好痛啊！我幫你交換咁啊！有，會有嘅。哇！係啊！係啊，換頭手啊，換頭手。驚我哋哦，先。點解開始上手啊？好好啊！你用身體接波。係，等佢開。靚啊！羽毛風做唔係
啊，其實我知道係你都佢哋呢類，我就喺度懷疑緊自己咯。我企喺嗰度懷疑緊自己呢類做咩？我之前我朝早蹦蹦有人揾住個波，網上打，你哋攞翻個手套快啲。我屋企嗰度真係我屋企嗰度，呢度都係啊！你攞翻個手套，你可以問打到。OK 啊 ，CK 冇問題啊。打到啦。哇！大哥，跟住好危險咯！呢邊仲有救護車，我見到佢過咗對面馬路。咁佢救車唔緊要，車其實都緊要，不過唔緊要 ，CK 做保險咯。唔係我。我打埋，唔係我衰，真嚟。呢個都好恐怖，負面。加油 ！OK 啊 ！OK 啊，啱就打出去。但你係彈定係清出嚟嘅咋？係咯，我見你係彈嘅喎，感覺你係彈。Good night，Good night。呢邊如果手棍咧，time 啊！真係我唔啱，真係我唔啱。佢唔跪落地，唔係對錯咩？冇教你我跪落地，做咩唔跪啊？而家球喺度聽。打平小心啊 ！OK， 高嘅 ，OK， 攬埋所有嘢踎低。係啊，佢會俾靚波嚟嘅應該。放我慢嘅，有信心啊，冇問題啊。OK 啊，唔係好叻，差唔多有得揀，你啱就打出啦。仲有得揀，有得揀。波溫啫嘛。哇！開波！OK。要執波！timing 啊 timing， 所以冇話 OK。揾歐仔！哦，唔該曬。哦，感謝。阿生！哇！
你終於你明啦！哎呀，我覺得好欣慰啊！見到你大個啦。咩事？我發生咩事？唔係我話比賽係真係要打翻嚟先會贏，你守得幾好。真㗎，我覺得好欣慰啊！兩樣都要，兩樣都要，但係打兩樣都重要啲，因為你兩樣都氣氛都係收埋先。收棒，收棒，野貓低，收棒要攬住個貓低，攬住隻貓出去。打到嘅 OK 嘅，加油！今日過後有呢個特訓。啱就打，啱就打。係啊，收埋所有嘢踎低。係啊，因為你哋啲貓咧係支棍咧，好似篤咗鼻啊，係咁樣好危險。似啊，呢個似啊！收埋，貓低都唔係。咁難咩呢樣嘢？係啊，呢個快速地踎低。係咯，跌落地下啫喎。我哋唔使特登扭啊，你要發力揮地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高啊，好高啊！海晴好高啊，好高啊！海晴太高唔好要啊！佢會俾一個低嘅outside俾你㗎。老師係呢個咩？打！呢個打，啱就打，啱就打。OK，呢個啱就打。放大啦！加油，海晴，你要多啲㗎。打到啦，海晴！頭頂嗰啲唔好要啊！頭頂嗰啲。考試 OK，有機會啊你。係咁啊，打到啦，打出去就得㗎啦。你又過咗去啦。加油！下年叫埋佢哋隊嗰個過嚟。我以為突然間講啲出嚟嘅喎。我練咗，我最近波波唔錯。我最近波波好靚啊！我最近波波練係咪啊？因為打波嗰啲所謂。係啊，兩條棍邊啊，兩條棍邊啊。你係咪換咗人啊？我咪唔使出啊？你話換咗我啊？係啊，你阻我嘢。啱啊！勁慣啦，啲人。睇波。好好食啊！好好食啊！睇到佢邊度警告你嘅佢。
可惜啊！係咪我哋一條過嚟嗰邊？係咪一定要過嗰邊嘅？你一條過邊嘅？我哋係後邊。隨時咧，下局係咪都換㗎啦？睇下今局睇下會唔會早啲上去。交交。太高太高。Good try， 爭一傳 ，Good try， 爭一傳，冇計，唔要高就得啦，唔要高。我哋保送一樣，保送一樣。高啊！車温拿！保送一樣。拋波，攞波先係。Inside low 直波嚟嘅呢個。邊度？控入去嘅。老師打俾你牛心，三遊睇波。二壘 ，OK， 哇！冇咁多手喎，冇咁多手喎，得啦，佢出咗局就得啦，小心啲啊，得下次避開阿楊避開啊！呢個距離慢慢跟住走先啦，撳翻個波落去先。唔係特登嘅，真用懷手想叫你都冇得撇啦。叫邊個打stop啊？幫我出嚟得。唔錯喎，你睇下偷照做試下。小弟嚟晒太熱嘅。哎呀，睇住，冇走。CK 唔使跑咁遠啦，瞓翻手套幫佢推。仲有中外嘢保位㗎嘛？好啦，望住手套。得。手套幫，係 OK， 呢啲冇問題。要唔要抹波慢上前啊？擰咗過嚟，係。唔係散唔切啦。你轉咗過嚟之後先放波，你定開咗啦。啱翻個 timing， 到呢度過到眼，double 就可以出得㗎。冇啦 ，OK。扭多咗啫，你心先，做翻頭手，俾頭手先。係，俾頭手先。唔知點處理就俾頭手。抬腳，做好啦，唔好停，可以幾廿下嘅。係，全力晒一隊。有波！OK 啊，老師。打到波啦，我哋加油！總之真係正常，直頭出手一模一樣就得㗎。
OK。nice pitch。係波。可以啊，睇波啊！ OK， 爭啲啊，爭啲啊！得自然望一望三壘先。個手指感覺，手指感覺。習慣 check winner 嘅，佢跑唔跑你都 check winner。喂，打波！小鬆壓落嚟啊！呢啲高度 OK 㗎啦，唔使再低㗎。OK， 唔錯，手指幾好啊！呢球唔錯啊，繼續。nice pitch。前面冇跑，我突然間放波嘅。 甩埋出去嘅，放咗出嚟。放膽地，全力殺佢嘅老師。擋住喺前面都有機會殺啊，劉森。係你個隊友做啲乜嘢？俾多5球先啊，放鬆，唔使夾硬用力，手指手腕用力得啦。快啲！啱陣啊，擺低咪得咯。做咩啊？1、2、3好似啊，1、2、3好似你。最緊係靚喎。喺哪個位啊？一字馬之後手旁腳就左右上波啊！好安打換人啊！高隻手指出波，安打同好刺激啊！呢個遊戲。喂，下一個可能俾 wing 放膽啲試下。喂，如無意外應該仲有10。好，打晒佢，1、2、3來，1、2、3嚟。打，大運都係啦。你放開咗個人，中意隻手就指出咗波㗎啦。轉翻上前膊頭，手指手要出，最少要拍到目標，咁你太多，唔好太多。呢個唔緊要嘛，冇問題。你去到邊個位置？你望到佢嘅時候就知道夠慢。我好啊，係睇到佢頭先點 miss 㗎？我睇唔到啊！真係我頭位波喺邊度跌咗出嚟？爭1寸咋？差個位啊！爭少個位啊！波喺你後邊啊，應該係咁嘅嘢。我飆到個波飛喺我隔離飛過。你好近㗎，好近，所以影相係靚，好靚，超靚，好靚。對眼好靚咪？喺個位差唔多。唔緊要，但係你唔好高波啊，阿靚都係揈咗好多高波。幾點我唔揈高波㗎，中獎㗎。投手啊！換投手啊！我換咗投手。你望下投手先啦。投手啊！晏晝翻嚟。呢個係其實好似手，呢個投手其實好似識唔識呢個投手？頭先有冇人識呢個投手啊？我就知落咗換頭換新嘅換踢。咩又唔知？你個轉手搭多廿個人，搭到之後轉到腰你都係多啦。記得好似係曾經見過嘅，搭到佢咁似，佢知佢應該係咩啊？佢可能黐呢個，可能佢練練下就都會出晒。係啊，啱啱飆到啲嚟。
波傳話。睇下有人。啊，係積嘅。加油啊！你嘅變化球，加油啊！咩啊？逼過去你啊！即係喺一壘手係跟住又要撲過去。有一個唔知特登嘅，有一個真係佢哋啲細哥唔打，全部人都唔打。一個人我4、5個人，舊年又點試？因為我冇掉過就等於但我就特登睇住嗰個集，跟住咧就我唔係再聽到佢講我一再出啲，啱啱佢俾咗暗號你，雖然你睇唔到。等陣先，我已經坐喺度啦。都係呢條柱咯，係中柱咯，係啊。呢條柱救咗我哋。攞翻隻手套先。你啱。你企喺我哋前面。攞翻手套先，攞翻隻手套先。翻到去邊度？好危險喎，係。危險啲位。係啊，收埋支棍㗎，大家。開場。你教學。嗰啲係我喺部收埋支棍俾教學。咁你會好似地雷針咁。係啊係啊。啱佢講得好好啊。哇！早咗啊！早咗。早咗。佢個波未到，你早咗。兩個衰啦，鋪踢下，要揀打出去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得一隻嘅啫。OK。拜拜。哇！俾得靚，俾得靚。地下，呢個，嗰度一個。我頭先帶開啲綠色㗎。綠色係啊，綠色佢揾咗咯。唔得啊！我要綠色啊！交換咯。咪俾佢。翻到，打球。綠色係 PK。兩個出咗去啦。兩個綠色出咗去，一個喺 CK 度，一個喺換咗啦。頭先。其實你危險㗎，戴手套。你哋嗰3個係啊。係㗎啦。5個啦。咦？我用嘅金係樣度喎。咁我拎住得唔得喎？你知咯，金屬咯。我拎住3。係喎，都少得個。頭先一個。唔係應該5個。係咯。哦，係啊，鐵大車喺嗰邊嚟到，門口。或者啲少咗個，揾唔到阿 Key 啊，因為俾人揾唔到頭盔，見唔到阿 Key 嘅。其實我哋啲頭盔同埋啲防真係好襯啊！有人打出，攞到一個極，係啊，佢擋住我回去啊！你揀一排喺度，已經係。我鬧咗2聲。
鬧得少咯，真係。鬧得好，鬧得好。所以好興奮而家。好波，就孖股咯。佢唔係覺得咁樣好難整掂我哋喺度做啲白痴嘅嘢。人又冇呢啲加油！OK 咯，我如果我想試，係啊，我個都試下。你整色啊！喺空中要靠司機 cap 喎。空中個行。好似3個壞啊！好似3壞啊！哦，唔係啊，3壞。可以揀啊，可以揀。休息啦！我哋見到唔知嚟咯。永遠都係你嘅，都係一定。已經夠高㗎啦噃。係咯。雙心已經夠長。有機。咁佢偷咗雞都做到嘅。睇唔到㗎。假機。係㗎啦。唔知邊個講緊嘢。Nice. 3 ball 1 strike. 3 ball 1 strike. 唔緊要，加油！加機！加油！做咩事啊？突然間做咩事啊？發生？揭偷咗。
我啱啱諗住過翻嚟，準備打棒。兩個。5嚿水，佢今晚出 story 鬧我。鬧佢。你又做咗咩嚟？係啊，佢頭先話你講粗口啊！加油老師，加油！加油老師！係 ，guys。咩啊？點解要我跑啊？佢叫我跑喎，跟住我話跑邊個做？邊個做啊？佢冇高梯。OK。打幾耐啊？幾多年啊？打出去，打出去。點解？打出去。第九啊！我想講係邊個？好似有嘅。俾人執咗人。OK guys。咁得意啊！好 ，free ball 出水啊！好嘢！跑啦！啱，我哋好似成日都肥食呢啲。記波卡啦，大家。係啊係啊。加油老師加油！應該係人哋測嘅。係，好眼睛。見到嗰度好大球批。冇啊，嗰個好難嘅，呢個可以㗎。加油得！打出去！哇！之前貼地落地底可以嗎？可以嗎？低速。有人走。OK OK。加油！點解會甩咗嘅？唔緊。嚇？我冇得出場。你冇得出場啦 ！Sorry， 呢個我哋參考啊。哎呀，而家都冇得出場啦。隊長，企住。我哋喂將啲嘢移出咗去出邊先。